今堂咧，我哋會利用呢個光敏電阻咧去控制嘅 LED 燈着。咁而家係唔着嘅。咁當咧你用個手機嘅嗰眼燈咧照落去個光敏電阻嘅時候咧，咁眼 LED 燈咧應該係同時間着嘅。拎開嘅時候就會熄啦。嗱，光敏電阻嘅時候，咁個 LED 燈都會着嘅。咁希望同學見到啊，離開就係熄。咁我哋今次會做呢一個嘅電腦嘅。咁咧，同學仔咧就準備個電腦板啦，準備個 Arduino 啦，咁我準備個光敏電阻，一個電阻同埋一個 LED 燈嘅。咁而家我已經將呢個光敏電阻同埋電阻咧就已經插咗喺個電腦板上面。咁留意佢其中一隻腳咧就同個電阻嘅另外一隻腳咧同一行嘅嚇，見唔見到 mark 俾大家睇同一行嘅？咁而個 LED 燈咧喺另外一邊度插住，咁我記得留意翻你插嘅時候，邊個係正極，邊個係負極。記住長嗰隻腳咧代表咗係正極嘅。咁首先我哋連接佢個 Arduino 係個光敏電阻先。咁啊，首先咧呢一隻腳咧，咁因為光敏電阻冇分正極同埋負極嘅，咁當你擺咗電阻喺呢邊嘅話咧，咁就代表咗負極咧係喺呢邊呢隻腳噶啦，就同個電阻一齊嘅。咁所以呢隻腳咧就一定係正極嚟嘅。咁啊正極咧，我哋連向咧就係 5V 5W 嘅。好啦，然後中間呢隻腳，即係話有兩隻腳連埋嘅，一個係光敏電阻，一個係電阻嗰一行嘅咧，請你咧就連向咧就係 A0。咁個 A0係愛嚟做咩嘅咧？就係愛嚟咧測試一個光敏度嘅。咁最後咧就係個電阻，另外呢一隻腳咧就代表咗係負極，所以我哋連向咧就係個 GND。好啦，然後咧就輪到呢一個嘅 LED 燈。咁而個 LED 燈咧就短嗰隻腳咧，我哋連向咧都係 GND 嘅。而正嗰隻腳咧，即係長嗰隻腳咧，我哋連向咧就係13。好啦，連完之後咧，咁我哋就完成咗個電路。完成咗個電路之後咧，我哋喺個 Arduino 裏邊咧就打以下嘅程式。咁頭嗰三句就係代表咗咧係個定義個 LED 係咩位置咯，係13咯。而個光敏電阻第二句光敏電阻我哋定義咗喺 A0嘅。第三個一個臨時嘅一個數字係愛嚟讀取呢個光敏電阻嘅數據。咁我哋咧就暫定佢叫人 A。咁我定佢再開頭係0咁解啫。咁之後到下邊啦，咁呢一個咧就首先咧寫翻個 set up 咯，就係即係設定翻邊個係輸出或者輸入電流嘅。咁喺呢一度咧就係得一個嘅啫，就係 LED 燈咧係輸出電流，所以我哋就寫 pin mode LED 逗號 output。咁而下邊呢一句咧係代表乜嘢咧？就係代表咧我想讀取一啲嘅臨時光敏電阻嘅數據。咁所以咧就寫呢一句 serial dot begin cool 9600，咁一陣間會俾大家睇嘅。好啦，咁然後去到loop 嗰個程式裏邊啦。咁首先咧就係我哋讀取個光敏電阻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寫呢一句 A 等於 analog read cool photo。咁photo 呢一個咧只係光敏電阻我哋嘅代號啫，俾佢嘅。咁 analog read 咧就係個程式去讀取佢，然後呢一句咧就係 serial dot print line cool A 咧，跟住代表乜嘢咧？就係代表咧就係一陣間我哋會咧利用呢一個叫做serial monitor 啦，英文咁即係一個放大鏡啦，去睇個數據嘅。當你 click 咗，如果完成咗程式咧，其實咧佢會讀取緊而家個光敏電阻讀到嘅數字係乜嘢數字？咁你見到暫時嘅數字係800幾嘅，係啦。咁然後咧下邊嘅程式啦，
就係如果括 A 大過900嘅時候，咁我哋就話咩意思咧？因為咧當有光嘅時候咧，個光敏電阻嘅數字就會向上升嘅。咁我就知道咧大過900咧，其實咧個光敏電阻咧希望個 LED 燈咧就會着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 digital right 咧，令個 LED 咧就係有電 high， 即係有電。L 字嘅意思相反啦，即係話細過900嘅時候點算啊？咁我哋就希望冇電，所以我哋就喺呢度寫 low。好啦，當你打完嘅程式之後咧，就記得撳剔好啦，就係等個電腦咧去 check 一次，檢查一次你有冇錯漏啊。咁記得咧撳翻箭嘴，就係上載落去你個 Arduino 板度。如果你上載唔到，咁你記得就 check 下呢個工具裏邊個冚3或者冚一個數字啦，你有冇選取到？因為有啲同學仔咧次次都唔記得嘅，咁請今次要記得啦。咁好啦，然後咧就上載咗落個電腦板度之後咧，你撳呢一個放大鏡咧，咁你就見到一堆數字嘅，就係讀取現在個環境係咩數字。好啦，咁可能你唔係同一個數字，可能你係600幾啊、500幾咁樣，咁每個數字都唔同嘅，因為佢每個地方個光度都唔同。OK， 好啦，咁然後咧，我哋讀取咗之後咧，咁同我應該現在嘅狀態就同我一樣啦，佢冇着燈嘅。咁請你咧攞你嘅手機嘅個燈啦嚇，叫閃光燈啦嚇，咁去照個光敏電阻。咁你發覺你照嘅時候佢就着燈 ，OK， 離開嘅時候就熄燈。咁如果做到呢個結果咧，咁今堂咧就完成咗啦。